大家好，我毛毛。我哋依家喺荔灣區黃沙，因為已經開咗海啦，所以咧今日帶大家去全國最大嘅海鮮批發市場度食海鮮㗎。咁出發啦 ，Go！ 我哋依家喺黃沙地鐵站 F 出口，我哋身後咧就係領展廣場啦，又叫做西城都會，可以喺領展廣場嘅南門度出嚟。面對 F 出口咧，右邊係會有一條天橋嘅。我哋係要上天橋過對面馬路，依家咧就上咗嚟天橋啦。下邊車水馬龍嘅咧就係623路，而前邊嘅呢條橋咧係內環路。行到嚟天橋盡頭，響右邊落橋。落到嚟咧，而家睇左邊有一條河涌，叫做沙基涌。咁過咗呢條橋咧，對面就係沙面島啦。沙面都有好多嘢食㗎，白天鵝賓館、勝利賓館、僑美出品都唔錯㗎，而且有好多古建築。食飽之後又可以去逛一逛。如果想住呢度附近最好嘅酒店咧，肯定就係白天鵝賓館啦，大概係1000蚊一晚嘅。差啲咧就可以選擇勝利賓館啦。一晚大概係500蚊有找，不過因為係百年酒店，雖然有翻新過，但係都係顯得比較舊嘅。呢度咧就係黃沙嘅水巴碼頭啦，係可以搭船去到對面嘅芳村3館合一站嘅。如果人比較多，想住公寓，就比較推薦1號公館或者愉景1號上面嘅私人公寓，80平方2房1廳，400蚊都唔使啊！100平方米3房1廳，600蚊有找。不過價格都係參考，因為節假日咧都會升價㗎，特別係廣交會期間啊，會升高50%到1倍㗎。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黃沙公交站啦，身後咧都有唔少嘅酒店，不過都係比較舊嘅，真係好舊㗎，價格亦都唔平㗎。行到盡頭咧，就見到黃沙水產市場嘅牌坊啦。咁我哋今日一定要買嘅咧係瀨尿蝦，我最中意就係食瀨尿蝦噶啦。咁仲想食炒聖子嘅，再睇一下青龍同埋金錢斑抵唔抵？抵咪買咯。黃沙水產市場咧算係冇休息時間嘅，凌晨時間咧漁家咧就會攞海產過嚟。店家咧就會開始收貨、清點、結數。日頭咧就賣俾酒店零售，所以全日都係比較繁忙嘅。除咗游水海鮮之外，仲有三文魚呢冰鮮嘅。開咗海種類又多好多，睇下有冇啲啱使嘅先。長腳蟹388蚊1斤，繼續逛下睇睇。檔檔都有瀨尿蝦喎，有冇啱心水？呢檔大啲喎。80蚊俾你。幾錢啊隻？呢288。嗯288。288呢隻？呢種咧？呢240。240。青龍。145。青龍145啊？45。再睇一睇先啦。不過佢呢檔啲瀨尿蝦夠大隻。呢檔啲海鮮係大隻3萬嘅。高泰蝦188蚊，呢檔係咪算買高檔海鮮啦？嗱，全部規格比較大隻，不過個報價咧都好驚人。今年啲瀨尿蝦咁貴嘅，全部200幾蚊啊！使啊！幾錢啊呢隻？價錢係按計出邊出嘅價錢都係按市價最高嗰就標㗎嘛。佢食嘅話可以計優惠，300蚊一隻。幾多啊？300蚊一隻。38蚊一隻喎，按隻計喎。好大隻㗎咯。大係大嘅，按隻計有啲都。計啊唔使，按隻計啊方便咯，唔使話咩又呃秤又呢樣又嗰樣係咪？係嘅係嘅。你幾人食啊？再睇下先啦，2個人食啫。兩人到2隻夠咯，超甜湖水都好食嘅。花佬要花佬都嗰啲係58蚊斤嗰啲就。而家出工未啊？冇高嘅。依家啲季節未係好隻時候，同大閘蟹一齊。青龍咧而家係145一斤。 145一斤，再行下先唔該。
加個翻嚟啦。未到有高嘅時候，仲有1個月。哇！喺手臂咁大嘅瀨尿蝦，誒仲有白鱔添喎，幾靚啊！咁呢度咧係海產批發市場，而唔係漁民碼頭，所以咧唔會話有嗰種腥臭味嘅。除咗地下比較濕之外咧，都唔算好核突㗎。行路嗰時一定要注意咯。一早過嚟咧，海產品就多選擇一啲，越晏咧就越少。不過到咗夜晚咧，就會開始補貨，亦都會好多㗎啦。喺呢度，花蝦幾靚喎！靚女，呢檔你哋啊？花蝦幾錢啊？85喎，85花蝦要，再睇下先。漁民出海度捕撈咧，都係一早一晚，所以咧日頭嗰陣時海鮮係會越賣越少嘅，到咗夜晚先會補翻貨。點解話全國最大嘅咧？如果你要計室內面積咧，可能唔係全國最大，但係因為佢仲有個水面交易市場，所以真係夠晒大。起碼價格咧，全國都係睇黃沙頭嘅。好多漁船打完魚咧，就會開過嚟喺呢度落貨。而家江面上停住嘅咧，就係各種漁船啦。平時大批嗰啲咧就咁樣賣嘅，斷框斷框。行橫行睇橫睇，一定要睇路喎。因為人哋係做生意嘅地方，所以係會比較繁忙嘅。即係游水海鮮好靚嘅。嗱，大概咁揀一揀大細，執一執啊，定咗價就食框都係佢嘅啦，冇得話精挑細選嘅，睇你眼明手快咯。我要大嘅，佢要細嘅，剩低有啲口價。揀得大精咧就得罪老細㗎啦，有今次冇下次嘅。雖然黃沙海產市場咧就已經好多年啦，但其實規模嚟講咧真係唔細㗎。前邊得嗰1、2層嗰度咧就係賣海產批發嘅，而後邊嗰棟靚好多嘅咧就食海鮮嘅樓啦。係好多間海鮮加工店一齊嘅，唔係話淨係一間店。咁前面嗰2棟咧就係我哋之前推嘅私人公寓1號公館同愉景1號。不過咧，因為係靠近黃沙水產批發市場，所以如果住得低樓層嘅話咧，夜晚係可能會感受到佢哋拉貨啊嗰種嘈雜聲嘅。而住得太高樓層嘅話咧，啱好呢度又係飛機航線啊，經過嘅地方係會有少少飛機嗰種空空聲嘅。斑喎，斑好似靚啲喎，靚過啱啱啲瀨尿蝦喎。老細有冇金錢斑？金錢斑冇，好少㗎嗰啲嘢得㗎。門口嗰隻幾錢啊？東星啊？係啊係啊。東星而家175蚊。175啊，東星。估唔到開咗海，價格都仲係咁高喎，所以我哋決定轉場入沙面揾好嘢食。啱先見到咪手臂咁粗嗰啲瀨尿蝦嘅，其實係養殖㗎，野生嗰啲咧都未出嚟。而金錢斑咧問就係冇，有嘅咧都係東星斑，因為東星斑可以養殖啊嘛。養殖就算啦，價格仲要咁偏高，睇嚟都要中秋過後先有實惠海鮮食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入咗沙面島啦。今次要食邊間呢？一邊行過去，一邊就已經攞好咗號啦。呢個咧就係在線攞號嘅好處啦，係喺美團上面攞號嘅。行到過去咧，可能就到我哋噶啦。依家咧就轉咗入嚟沙面3街，沿途咧有好多個醫藥集團嘅辦公室喎，有白雲山噶啦，有王老吉噶啦。唔知嘅以為嚟咗醫藥一條街啊！而家係工作日嘅11點半，非常之多人喺度影相啊！始終呢啲有歷史氣息嘅地方咧，係受歡迎啲嘅。男女老幼好熱鬧啊！依家咧就進入咗秋天，冇咗夏天嗰陣時咁熱啦，但係時不時會落雨嘅喎。行到盡頭咧就係沙面公園，
咁我哋今次要食嘅呢，係喺右前方嘅僑美。咁僑美集團呢，喺沙面度一共係有3間食肆嘅，高中低檔都有。僑美食家呢，就屬於高檔，而蘭桂坊呢，就屬於中檔。經濟少少嘅呢，就係好時花園餐廳啦。已經提前攞咗位，睇下輪到我哋未先。非常多人啊！好彩我路上就已經攞咗位啦。咁我係一共要等11台嘅，過到嚟啦就已經過去咗9台啦，仲有最後嘅2台。等位時間呢，除咗可以有茶水之外，仲有雪糕可以免費攞嘅喎。最多人食牛奶同酸奶，紅豆同綠豆係避難落嘅。嗰啲海鮮唔知對比啱先黃沙睇到嘅差價有幾大啦，都有成倍嘅喎。手尾咁大嘅瀨尿蝦，不過係養殖嘅喎，唔好貪大啊！798蚊一斤喎，個價格有啲驚人喎。斑帝王蟹、青龍仔298蚊一隻，啱先最平好似問到嘅係145蚊。花蝦298，啱先咧好似都係百幾蚊斤嘅啫，確實全部都翻倍啊！仲有鮑魚、深海龍蝦、聖子王38蚊一隻，十頭大連鮑19蚊一隻。呢啲養殖鮑魚咧其實唔值錢嘅，唔好話聽到用材有鮑魚咧就覺得好高檔。你要睇佢用嘅係乾鮑定係鮮鮑。哇！呢2張台都等咗半個鐘啦，而家係12點半，有人帶位嘅。好，睇餐牌，最前面呢係簡介，有好幾頁啊，歷史比較長，所以咧就好值得介紹。之後咧係小菜，都係啲涼拌嘅小菜，清酒牛角138蚊，然後咧係花雕鴿啊，78蚊一隻。花雕鴿咧確實係比較少，仲有花雕螺。之後咧先至係招牌菜式，招牌菜咧係紅燒乳鴿58蚊一隻。咁佢有個會員價嘅，係要充咗值先可以做會員㗎。我哋咧就暫時忽略睇正價。黑叉燒都係好出名嘅，98蚊一例。之後咧，其實呢啲就冇咁出名啦。燒鵝王98蚊，鯽魚，然後係好多嘅海鮮菜式啊！唔怪得佢有咁大個海鮮池喺度啊，係以海鮮菜式為主咯。擺盤好靚，價格亦都非常之好睇啊！有啲燒臘、燒肉98蚊一例嘅紅燒肉，仲有啲名貴菜式啦。大包翅3688啊！有啲啫煲菜、啫菜膽68蚊，鵝頭佢菜式其實好多㗎，不過寫得唔密集，所以顯得本菜單咧好襟揭啊！呢度係雞，有葵花雞，亦都有清遠雞，188蚊一隻嘅清遠雞，同埋138蚊先得半隻嘅葵花字雞。另外一種做法嘅乳鴿都係58蚊一隻嘅，咁梗係要試招牌菜好過啦。有啲浸湯啦，食得又飲得嘅，168蚊一例到198蚊一例，價格係算貴嘅。仲有呢啲要提前6個鐘先可以預訂嘅，198蚊嘅燉甲魚，或者呢啲貴到588蚊一例嘅咧，30年陳皮花膠燉水鴨。之後又係海鮮菜式啦，各種製法嘅龍蝦，不過全部價格咧都係當日市價，包括呢種東星斑，真係好多種做法㗎。仲有聖子王啦、鮑魚啊、元貝啦、蝦啦、花螺，炒菜咯喎，蒸魚、炒白鱔168蚊一斤。之後咧係龍蝦自家，仲要收加工費50蚊一隻啊！象拔蚌都係加工費50蚊一條。原來啱啱睇到海鮮價唔係全部㗎啦，仲要收加工費。刺身後邊就應該係海味乾貨類嗰啲炆嘢啦，炆嘅各種鮑魚啦，平嘅有68蚊一位，貴嘅咧有38000蚊一位，都係鮑魚，但係級別差距咧就真係好大啦。有遼參，有雪花牛，有鵝肝。哇！呢菜好精緻喎，功夫菜，好考刀工。牛肉粒268蚊一例，
牛仔骨118蚊一例。其實與時並進係會有幾道辣菜嘅，仲有咖喱清遠雞，各種煲菜式真係好多啊！而且有啲唔係好按順序排嘅感覺咯，睇到有啲眼花繚亂。麻婆豆腐、清蒸豆腐、八寶豆腐，全部都係40-50蚊一例。時蔬58蚊一例到78蚊一例。之後咧就主食啦，台山黃鱔飯88蚊一例，呢個都係比較出名嘅。隔離嘅廚皇炒飯咧168蚊，反而冇咁出名，不過價格貴咗成倍，性價比顯得唔高。仲有煎麵啦，有伊麵啦，有糕點啦，糕點好多嘅，有西式嘅，有中式嘅。標嘅價格咧係一隻嘅價錢啊，唔知係3隻起點啊，或者係半打一打咁樣嘅。之後就甜品啦，燕窩、杏仁茶、薑撞奶。咁呢個茶位咧最平係9蚊一位嘅，根據你選嘅茶種唔同咧，唔同價格嘅喎。咁啊，全部都有列明㗎啦。我哋就睇完咗菜單就去落單啦。秘製脆皮黑叉燒98蚊一例，真係好黑啊！下邊咧係放咗蠟燭嚟保溫嘅，保證就唔會瓊住。搭配咗啲小裝飾啦，有柚肉啦，同埋一啲小花，聞到好香嘅叉燒汁味嘅，唔肥。我試一試個味道得唔得先？好期待佢嘅味道啊！叉燒嘅選材真係偏瘦㗎，而且我以為外邊會好脆，實質上都係唔脆㗎。而家佢呢個叉燒出品咧係越嚟越差，可惜咗我呢個88蚊啊，真係。但係叫咗唔好嘥，都係要食嘅。呢位紅燒乳鴿原價58蚊一隻，可以叫佢原隻上，亦都可以切開上，搭配咗椒鹽、醃汁，仲有檸檬。原隻上嘅好處咧，就係食得慢嘅話，都可以保證入邊嘅汁水。如果唔係擺得耐咧，就冇咁好食噶啦。咁我睇睇佢有冇汁水先。哇，好好汁啊！而且我覺得佢個皮好脆啊，搣上去都聽到嗰啲咔咔聲啊，夠晒新鮮，夠晒多汁水啊！正啊，睇到流口水啦！真係好多汁啊！好笑啊！我唔係食緊鵝髀，就食緊鴿髀，好脆好香啊！超香超脆，真係好多汁，而且夠晒嫩啦。外皮咧又夠脆喎，係名副其實嘅招牌菜啊！台山黃鱔飯88蚊一例，俾嘅鱔咧好大條好多喎。咁佢啲飯粒咧係比較乾爽嘅。落咗葱花，上嚟咧係飆晒煙咁樣，好新鮮嘅。試下個味道。白米飯咧，我哋就唔食啫，但係呢啲有料嘅飯咧係成日會食嘅。等我試一試個味道。佢米嘅選材咧特別好啊，好彈牙，好有米香，而且鱔肉咧都好彈牙，就係調味差咗少少咯。咁除咗睇得到嘅葱花之外咧，入邊係仲有薑絲嘅。如果調味再改良一下咧，就會更加優秀啦。黃鱔飯真係神奇啊！係入邊咧每一啖都會食到有薑㗎，而且我睇咗下佢啲薑咧唔係切成薑絲，而係磨成薑蓉，而且係冇批皮㗎。如果係唔中意薑嘅話，呢份係絕對係踩坑之作啦。佢做得比較乾爽咧，我覺得可能係炒完之後再倒落呢個煲度嘅，因為個煲咧係冇咩煮過嘅痕跡㗎，所以咧就可以做到比較乾身嘅效果。但係呢個用材咧係對得住呢個價格嘅。原隻食真係特別多汁啊，好正！而且佢呢種腍熟嘅脆皮咧，係每一個部位都好脆好食㗎。哇！真係越食越好食，好正啊！隻乳鴿你睇下真係好多汁啊，皮又夠脆喎，骨都有味嗰種啊，好正啊！非常之推薦呢隻乳鴿。其實都已經食飽咗㗎啦，不過佢話咧打卡可以送甜品，震騰騰嘅兔仔都幾可愛嘅。起提一口飯後甜品，就咁冇咗個 pat pat 啦。
椰汁糕嚟嘅喎，唔係啫喱，雖然唔彈牙，但係好香濃嘅椰汁味。免費嘅甜品我仲可以強求啲咩呢？食完啦，咁今餐咧係一共食咗3個菜嘅，一共咧係194蚊。另外嘅2隻乳鴿咧係喺美團度買嘅，38蚊一隻。咁就講一講菜式啦。最推薦嘅咧係佢嘅招牌紅燒乳鴿，確實係皮脆肉嫩又多汁，對得住招牌菜呢個名號嘅。但另外嗰2款咧就顯得比較普通啦，特別係黑叉燒啊。早嗰排咧我仲去咗荔灣湖食佢嘅唐麗苑嗰間嘅叉燒咧係非常之肥嘅。一口就膩，而今次嘅咧係非常之瘦，實在係太過蟹啦，完全對唔住佢招牌菜嘅呢個名號啊！至於黃鱔飯嘅話就普普通通啦，88蚊嚟講係有啲貴嘅。反而係個茶咧比較出色喎，9蚊雞茶位啖茶係真係飲得過㗎。除咗茶水係意外嘅滿意之外咧，環境其實我都係覺得一般般㗎，因為係比較嘈雜㗎。首先門口嗰度咧會有叫號聲啦，成個大廳聽得到，而座位安排得亦都係比較密嘅，所以行過路過傾偈聲，反正好嘈啊！我覺得。總體嚟講呢餐咧食得唔算好滿意嘅，不過計劃趕唔上變化啊嘛，所以我哋嘅海鮮咧就只能過幾個星期之後再約啦。咁啊，我肯定會記得我哋海鮮嗰餐嘅。今日視頻咧就到呢度啦，中意我視頻嘅話關注我頻道，點個 like 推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